好啦，呢個集合4樣嘢，芝士、牛、泡菜同埋呢個幾好食喎，辣辣地喎。好啦，葵芳王少啊，香港青衣城想同大家咧食下Sukiya 吉田家嘅，咁啊即刻咧帶大家望望啦 ，Let's go。OK， 已經到咗 Sukiya 牛當咖喱飯㗎啦 ，Let's go 睇下有咩好嘅介紹啦。OK， 哇，好衰喎！你媽咪食呢個啊？好啦，呢個集合4樣嘢，芝士、牛、泡菜同埋呢個幾好食喎，辣辣地喎，幾正。有蒜香。製作拍俾大家睇下，有啲咩款式 ？OK 喎。OK， 試下呢個先。一同我夾埋，有唔同嘅味道喺度飛咁樣。哇！哇！小朋友好中意食呢啲嘢。哇！拉絲佢都。好實喎，芝士味好濃，有拉絲，價錢又 OK， 哇！味道9分，價錢9分，環境9分。不過有啲青城咧好少位，琴日荃灣間係超級多位嘅，同埋空間大啲，所以呢間環境係8分啦。咁啊，呢個多啦，下條會再見啦，我哋唔講咁多，比較多人今日。記得睇個彩蛋副版。OK， 唔講咁多啦。泡菜，我哋一齊試下，俾呢個我試下夾少少嚟。